咁啊，首先同大家講啦，我嘅人生、我嘅生命唔係話係要去拍片去娛樂你哋，或者去為你哋服務嘅，係啊，我中意拍就拍，我唔想拍就唔拍，係啦，我有表演欲，我中意有時有啲藝術細胞，中意玩下咩成又好，中意唱歌跳舞嚇，中意擺上嚟俾你哋睇，你哋咪睇咯嚇。至於有時唔擺上嚟俾你哋睇，係咪因為我唔得閒啊？我有自己嘢搞噶嘛，好多正經嘢要做。包括可能溝女同埋搞女人，咁所以你哋唔需要成日喺度猜測我，哎呀馬車呢排咪俾人捉咗啊、拉咗啊，定唔知死咗定乜嘢？你唔需要，你哋又唔係我親人，你哋都唔係真心關心我，係想睇我死得未啫。其實係啦，又係想我拍片，你哋喺度有得笑下，係咩？都係嗰句，我唔係娛樂你哋嘅，係啦。咁啊呢段時間就其實真係好忙，我喺內地呢邊咧，其實我3月24號就已經嚟咗內地呢邊㗎，咁啊好多工作上嘅嘢啦，演藝工作上嘅嘢，亦都有啲老闆賞識我，好多嘅平台嚟緊會喺度可以大展所長。咁當然啦，嚟到翻嚟內地啦，當然我亦都有自己即係好多女嘅，咁講真，同啲女搞嘢，唔得閒，所以根本唔會得閒。即係去拍片，可能都得閒拍少少，但係都唔會得閒放片，唔得閒剪片就咁簡單。咁喺度講重點先。嗱，話說咧，我3月24號翻嚟內地啦，我4月18號咧，我老豆咧生日嗰日咧，佢就話咧有差佬嘅上門，係啦，咩事咧？就深水埗警署 CID，咁啊開頭話8隊，後尾轉咗10隊搞。佢咧就話我牽涉一啲案件，咁開頭就唔肯透露啦。嗰幾日啦，即係同個10隊嗰度啲阿 Sir 溝通到，佢就話原來我牽涉一單案件係咩啊？話我曾經係1月份喎，係1月份，大家記住啊，1月份一個男仔話我喺深水埗區內嘅地鐵站咗咧，就攬住佢非禮佢咁樣。哇！我聽到真係極之震驚憤怒啊，係咪戇撚鳩啊？屌你老味，真係好撚癲啊！唔好意思，我搞錯咗好撚耐，但係咧我呢排其實呢個幾星期啦，就係呢個禮拜啦，呢一個禮拜，我係嚴重影響我工作嘅心情同埋玩嘅心情啊！哇，頂住道氣，即係問啲阿 Sir 咁，即係啲阿 Sir 有呢個幾好嘅，即係講真都係，即係佢哋都好明白我係冇做過啲，我唔會對男仔有興趣嘅，大家嚇係啊，即係竟然依家俾人哋係砌生豬肉，係俾人哋屈到話我非禮一個男仔，然之後咧仲要咧我問啲阿 Sir 喂，依家如果我一過關翻嚟係點啊？佢話過關就要塔㗎啦，係啊，係拘捕我㗎啦！我話你哋憑乜嘢去拘捕我啊？首先我冇做呢啲嘢，同埋你哋有啲乜嘢所謂嘅證據啊？如果係深水埗所謂地鐵站嗰啲，喂大把 CCTV 大把有人證物證啦，你攞出嚟啊！咁你又話其實唔需要啊，香港法律程序只需要可能咧你有合理懷疑相信你係有做就要協助調查，即係咁好笑喎！即係我乜都冇做過，我俾人屈嘅，我都要特登要可能翻嚟過關，眾目睽睽俾人哋拉嚇，俾人哋笑，俾人哋睇我笑話，即係仲要翻嚟差館喺度涼冷氣，喺度嘥我幾個鐘落份口供，甚至乎佢話可能咧佢即係有啲上司知唔知係個腦係裝屎啊嘛？佢哋上頭有啲可能即係唔知，因為我係公眾人物，或者佢哋受到啲咩壓力，冇證冇據情況下，佢哋竟然都係可能唔會俾我喺差館保釋，係要推我上 court 嚇，即係好好笑喎！即係我仲要俾個法官去審啊，我仲要俾啲觀眾啊啲人喺度睇我，哇！林馬車衰啲乜嘢啊？衰啲乜嘢？最慘嘅係最無奈嘅係嚇，我係乜都冇做過，連即係咩料啊？我諗1月份話有條仔話我非禮佢。即係我越諗就越心寒，究竟係呢條友係咩人啊？佢背後係咩人指使佢叫佢咁樣做，佢砌我啊？咁陰毒啊，咁陰險啊！係好撚誇張，好撚過分啊，係好撚癲啊，大癲啊！呢件事，南馬車俾一個男仔話報非禮，咁我真係諗原來香港嘅法律程序係可以咁㗎，即係如果我有去報我話我俾某人打啊，某人非禮我啊，即係咁警方係咪就係我又去拉嗰個人，或者叫做需要關注調查？